今日同大家講下漏財嘅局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就係一個最常見嘅漏財局嘅屋企咯。呢一個係門口，呢一邊係窗。咁其實我哋風水咧就係講呢個藏風聚氣嘅。咁一間屋咧要留得住啲氣，個財運先至會喺度。咁如果你一開門，嗰啲氣流喺度嚟，就遇到個窗，咁咪出晒去咯。一開門見窗，氣藏唔住，衝晒出去屋企外邊，幾多錢都留唔住啊！化解嘅方法可以點做呢？我哋可以咧喺窗前邊咧就落條簾，嗰啲窗簾就閘住嗰道氣，唔俾佢一嚟就衝晒出去啦。係未裝修之前諗住裝修嘅，而你屋企係咁啱又係呢一個咁嘅格局嘅話呢，空間允許的話呢，其實喺門後邊呢加個屏風去擋住啲氣，唔俾佢直接走晒出去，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解決方法。喺條片下邊留言風水，我會同你講你間屋係唔係呢一個局面。